就好勁啦。OK 啦，開下演唱會啊，出去唱片啊、拍劇啊、開電影咁咯。其實冇咩要做嘅啫喎。冇啊，今年應該會攞飛躍退步獎啊！係差咗啊嚇！係啊，咁啊你做嗰啲雞頭咩啊？街坊廚神，冇人睇喎。唔係都唔係好犀利，30幾點收息㗎嘛。係收息啊，收息啊！收啲咩息啊？你大師兄，大聲！喺邊啊？當然影攞獎咁開心唔翻入嚟啊！利是啊嘛，冇所謂啊！我哋講緊人啲成就，你好似今年我今年冇。但係你好似包咗個香港小姐香港小姐唔係節目嚟㗎。好啦，做咩啊？我有個古仔要講啊！而家唔係獎門人節目，講古仔。好耐唔好講啦。快少少兩個講。好嘅。啊，呢個你哋係一個真實嘅故事啦啊！我而家嚟搬屋㗎啦，跟住我每一次翻屋企嘅時候都行過一個墓園啊。墓園。係啦，跟住有一日半夜，我諗住哇呢個墓園咧OK 喎，咁樣穿過去快啲㗎嘛。諗唔到咧，我一入去嘅時候，我聽到一個確嘅聲喎，我就覺得好似阿飄咁樣。跟住我行過去睇，哎呀一個阿伯。跟住我話咧阿伯做咩啊？係啊，你咁夜喺度做咩啫？我以為你係阿飄啫喎。跟住個阿伯就話咧，撩你啦！嗱，佢哋咧雕錯我嘅墓碑啊！我哋剪得快，喂，獎門人點解咁多年？好啦，冇講啦，冇進步嘅。講翻我哋明年嘅新節目登對先。登對咧就係一個新節目，就而家俾我哋獎門人試下玩。好。咁啊當然咧就佢節目當然有啲嘉賓啦。今日嘉賓話你睇幾齊全。有啊，係啊，不得了係嘛？好啦，咁一齊我哋咧就先就係配對啦，就睇下咧係咪一啲另外一半揀到另外一半係真係知道嗰個係佢一啲特徵。哦。我哋首先請了解嘅程度喎。五位女士準備下先。係。係啊，嗱唔使住啊，另外嗰五位先。係啊，男仔記住。係啊，你係家屬嚟㗎嘛？你家屬，五位入去先。一陣間先。亂咁企得㗎。係啊，你行快啲啦！廣告時間到啦。1、2、3、4、5嗰度咧，麻煩你埋咗個位裏邊咧，係啦，最好咧就剝咗你哋嘅耳環，然後突隻耳仔出嚟啊！唔該。係。咁今次考驗邊個？獎門人。而家我哋請阿陳老先生咧就揀一揀邊隻耳仔係陳茵媺咧。幾位準視帝。我哋一人就揾一隻耳仔啦。係啊。好。我4號。陳路先生。係啊。平時你係點樣？大家點樣分別？使唔使？呢個唔係。真係我話佢啊！咁肯定，真係唔係？呢隻耳仔咧，係咪冇乜咖啡味？你咁入嘅，佢係油耳又可以啊！呢個好靚喎，呢隻耳仔。又唔係。係咪3？呢個都唔係。又唔係啊？又唔係。我話你睇，呢個攣嘅喎。係啊！呢個係啊！真係，你有咩特徵先？係啊，冇耳環啊！冇耳環，唔係喎，後面粒乜係咪？嚇？你好少。使乜吹一吹啊？以為你兩個有粒乜又唔係？搞錯啊！咁都認錯。呢個都有。呢個係。個呢個先。呢個唔係呢個係。我俾我睇睇嗰隻先，係咪先？你係咪陳豪啊？好啊！喂，中喎！真係啊！我睇你一路係邊個先？真係認錯。邊個？一路。啊唔係啊，開估。似山嚟㗎。係。似山有啲似咩？兩個嚇？睇下先，睇下先。攞耳仔睇，唔會啊嘛。OK，好，都算唔錯。好啦，今次似山留低啦，男士入去唔該。好先，幾位，你買阿毛一齊入去。係啦，放心。你冇事嘅。金剛企翻埋啦。入去。想有份㗎嘛？係啊。入去。即係最近咧，知道你咧就喺呢個得未？係。前文最緊啦，前文追擊。咁啊，同阿 Bosco 咧係有個親熱鏡頭嘅。咁唔知你仲聽講話都幾好激烈㗎。睇你仲記唔記得？但唔係話5位伸條脷出嚟啊！好啦，伸條脷。係啊！喂，今日大日子，梗要大吉大利啦，係咪？大吉大利。邊條脷？黃宗澤係邊條脷？邊條脷？上啲，唔准睇到個嘴眼有鬚啊！嘴巴睇，係咪上啲唔准睇個？好啦，嚟啦，咁樣5號脷先，5號脷攣脷，係咪呢個？OK，4號脷。有咩特別？多脷哇！小豬呢條脷。呢個楊怡係今日呢個3號脷。呢塊係拖落嚟嘅係咪？係啊！我揾佢揾。咦？
因為你知有啲紅人喎，知唔知啊？因為呢個好活潑㗎，呢個好活潑㗎。呢個鄭之華嚟㗎係嘛？幾號嚟？邊個啊？呢個係 Bosco，呢個係 Bosco。邊個 Bosco？想問下幸兒。第三，幸兒，我想講咁嘅，因為拍戲咧，通常咧我哋即係點到即止，就唔會真係伸條脷過。係啊。但係屋企咧就唔同啊，幸兒你點屋企關你事？夾正下邊條？應該屋企唔會新喎。係啊，喺街先生啊！哇，咁犀利！係啊，拍戲先生。咁你真係逼真啊！好得意冇啊！呢場戲我冇拍到啊！你係咪之前拍過？我冇拍到。好啦，佢話三毛，咁你鑑證下三毛呢個係咪啊？三毛係咪？三毛伸條脷出嚟。睇唔到，哎呀，我知啦。係喎，可唔可以伸多一次啊？點解你會知？伸緊一次，伸多次，伸多次。伸多次，快啲，1、2、3、4、5個伸多次。唔該。有請。1號。邊條係真嘅咧4號。邊條？5號係真嘅。三毛啊！你小心啲啊！有咩特徵啊？因為佢條脷好短。我指住呢啲嚟啦！夠嘅啫，有冇原本咁多電視講呢啲嘢？我最記得醫生話咧，條脷短咧就證明咧係啊，個人忠心啊！係啊，個人忠心啊！而家幸兒嫌你短啊！你好罩忌㗎！男人好罩忌，俾人話短一條脷。OK，好，我哋俾啲掌聲兩位先啦。OK，跟住就真好玩。好咁啊，所以你咧一定要留意呢個節目啦嚇。OK，好啊，跟住我哋交翻俾阿姐啊，睇下姐係咪能夠攞到大獎喎。新嚟。冇啦，不如睇下廣告先啦。翻嚟就攞獎啦。好喎。低扣嚟嘅。好緊張啊！唔知道咧，究竟邊一位藝員同事可以攞到我哋呢個台慶送大禮咧？唔知會唔會阿姐攞到咧？係啊，真係好緊張啊！而家呢個大禮咧，就係勝出嘅遊戲者可以攞到呢個獎品㗎。咁呢個獎品有幾豐富咧？不如我哋咧，我哋睇下呢啲獎品有幾豐富啦，睇下。今晚台慶送大禮盛況，可以獨得總值超。啊，梁建雲，嚟姐啊！你哋4位已經中獎㗎啦，其實係嘛？但係邊個可以攞100萬咧？阿姐今日好似你嘅氣息好似有機會喎。好啦，呢個獎品大獎咧就係我哋咧就會分成3組啦。咁啊，第一組就8個 number，我哋就講出一個假嘅銀紙嘅數目。咁如果你咧，譬如我哋話100張咁啊，咁你話咧我指答啊，數落真係100張咧，就嗰個中啦。咁啊3獎，跟住落嚟2獎，最後嗰2位咧就決一勝負啦。一個得大獎，但係當然輸嗰個都仲有少少獎嘅。係，好嘛？安慰獎咧就有5萬蚊嘅獎品，而大獎咧就係超過100萬。哇！阿姐，咁啊話俾大家知先，咁我哋咧所玩嘅所有嘅呢個道具銀紙咧，都係經過呢一個黃龍德會計師事務所核實嘅。所以攞走都冇用㗎嚇。好公平公正啊！阿姐你1號喎，你先好唔好啊？好，麻煩，唔該你幫我打開佢。好啦，咁啊見到我哋有8沓嘅銀紙啦。冇錯，第一沓個數目就係因為我哋邁向45週年，所以唔該你45啊姐。45張係邊一沓咧45張啊！阿姐揀邊一張咧？好，要揀啦。好，揀去1號。唔該曬。好啦，志偉過嚟睇睇啊！你 feel 下有冇啊？又似唔似啊？似唔似啊？阿姐過嚟呢邊睇睇啊！好啦，嗱監察住喺度睇住咯喎。45啊！我哋要45啊！45、43，爭啲，冇錯，係攞唔到3獎即係攞頭獎啦，係嘛？好啦，阿清，好啦，最7號，好緊張啊！7號好啦，睇咯喎，似唔似啊？志偉都似啦。47，哎呀，多咗2張，多2張。中原來開心喎，真係。係。好，請問，唔該你。好近啊！好近啊！3號啊，好。好近，一個少2張，又多2張。好啦。我諗唔中啊，太大沓啦。太大沓啊！睇到喎。43都唔係喎，都係爭2張。好啦 ，Amy，嚇？陳豪話俾你4號喎。哦，真係咁聽話嘅你原來。
真係聽 Moses 話嘅啫，唉，真係聽話，唉，應該中啦呢個。再嚟一次，我哋再嚟一次，再嚟一次。好 ，Amy 睇睇啊 ，Amy 過嚟睇睇。哎呀，47。好啦，咁啊，勞煩阿姐再揀啦。好，阿姐，麻煩你再揀。阿姐有機會啦。真係好近喎，多2張少2張。好，8號。43，都唔係，都唔係喎。好啦。45啊！恭喜晒！即係3張嘅10萬咧，就係10萬蚊嘅超過10萬蚊嘅獎品，咁啊包括咧就係呢一個嘅2萬蚊嘅信用卡免找數嘅簽賬額，麻煩呢個我哋頒獎，恭喜晒！恭喜呢個，恭喜晒！好啦，嚟咯喎，好啦，跟住啦，我哋又褪過一格啦，我哋褪過一格。咁跟住咧，我哋入到咧係58張。58張。58張。嗱，今次我哋嘅獎品咧就有20萬加5萬蚊嘅免找數呢一個簽賬額。3號先啊 ，OK， 我哋好啦，你先。係啦，跟住 Patrick 係啦，跟住 Patrick 啦，因為頭先阿清哥攞咗獎啦。中意2號啊？2號，幾多張啊？照下嚟㗎，58張，58張，你啊睇緊啦，60多2張。啊，請明。啊，到 Amy。